我係Sam啊，今日咧要同大家講翻咧就係 E.T. 仔同埋爹哋咧去咗倫敦嘅一個 soccer camp 嘅經歷啦。佢兩個咧就係響2024年嘅11月嘅時候咧就係去呢一個嘅倫敦嘅。咁因為咧2024年嘅時候啦 ，E.T. 仔就係參加咗阿仙奴響美國嘅一個足球營啦，然之後咧就係獲得一個嘅邀請，然之後咧佢就去咗英國倫敦參加響嗰邊舉行嘅一個阿仙奴足球體驗營嘅。如果大家有睇過之前嘅呢一條片嘅話啦，咁就應該知道咧，其實 E.T. 仔已經唔係第一次咧，就係去外地咧去參加呢一啲嘅足球營噶啦。之前咧就係去咗西班牙參加皇馬嘅一個體驗營啦。咁而當時咧，我哋係兩公婆都有一齊同佢去嘅，因為我哋自己都冇去過西班牙啦，咁就 kind of make it as a trip 咁樣啦。我哋自己咧就係去咗嗰邊都係去旅遊一下、參觀一下咁樣啦。咁嗰時咧，我就覺得話嗰個嘅體驗營啦，嗰個主辦嘅單位咧就好多一啲甩甩漏漏嘅問題啦，咁就並唔係我心目中覺得話佢哋已經係舉行咗一大輪啦，知道佢哋要做啲乜嘢啊，即係 detail 上邊咧，我係 expect a little bit more 嘅。咁但係原來咧參加完嗰個再翻嚟呢一個阿仙奴嘅足球營嘅時候咧，就發覺哇，原來嗰個咧好好多嘅喎。原因係啲乜嘢咧？咪可以講解一下啦。咁雖然咧 Sam 媽係冇去到嘅，因為咧我同 Sam 爸係響好多年前啦都去過倫敦啦。咁大部分嘅景點其實我哋都已經係去過晒噶啦。咁嗰陣時係未拍 YouTube 嘅，咁所以就冇片可以 share。咁今次咧就 Sam 爸一個人帶住個仔去啦。咁因為大部分嘅旅遊景點已經去過，咁佢自己其實都係 hea 住咁樣咧，就係過幾日啦。咁大部分時間咧都係跟住個仔去唔同嘅地方。Sam 爸同大家做一個 quick room tour 先。咁其實喺英國嘅房咧都頗為細間嘅，咁就好似同好多嘅市中心酒店一樣啦。基本上你行到入個房嗰度咧，除咗張床咧，就有可能一張好細嘅辦公台，跟住咧就好似冇咩地方啦。然後喺倫敦嘅幾日咧，就天氣都係麻麻地啦，咁食嘅嘢就都係個價錢頗為貴啦，因為可能真係市中心嘅原因啦。咁跟住佢都去咗某一啲嘅景點附近行過下嘅，咁因為始終真係要做嘅嘢唔多啦，咁佢自己亦都係利用一啲嘅時間咧，就係喺周邊咧就行咗個圈。咁佢話咧，其實如果唔係咁大風嘅話咧，應該都係幾舒服嘅一個 trip 嚟㗎。今次喺倫敦啦，雖然 Sam 爸自己一個人啦，咁但係佢都講啦，就係話真係同我哋之前去西班牙咧，就真係爭好遠。因為喺西班牙嘅時候咧，大部分嘅地方咧，呢一班嘅細路咧都係太多人啦，咁就一次過一齊要去行動嘅時候咧，佢哋出入咧係有大巴係車佢哋去唔同嘅地方嘅。咁但係咧嚟到英國倫敦呢一個咁市中心嘅地方咧，佢哋係冇㗎。基本上佢哋出入咧都係靠倫敦嘅捷運地鐵咧，就係去唔同嘅地方，咁就變咗好似好唔同啦。好得意嘅，你係可以去體驗多啲唔同嘅嘢，咁但係當你一大班嘅細路嘅時候，你就會覺得話吓，佢哋會唔會少緊個㗎？會唔會真係好似即係大隊嗰個漏咗眼咁，就好容易唔見咗個細路咧？我覺得我自己作為媽咪咧，我係有呢一個嘅擔心嘅。咁但係 so far 就即係都還可以啦。而佢哋去好多地方咧，即係講緊嘅唔係淨係去踢足球、去練波嘅嗰啲地方，即係講緊嘅佢哋係會去睇咗一啲嘅球賽啦。咁連去好遠嘅地方都係搭地鐵，又咁多人去睇一場球賽嘅時候咧，我自己好老實講，一路聽佢哋講咧，我係有擔心嘅。咁好彩就即係 everything is okay 啦。咁然之後咧，響倫敦住嘅酒店啦，咁佢哋住埋響同一間嘅酒店。咁 Sam 爸就話咧，佢哋係好奇怪嘅，即係佢話咧係3個小朋友響一間房，咁但係咧個情況就係佢 expect 2個小朋友去 share 一張床，然之後另外嗰個咧就可能係一張嘅 pull out 咁樣啦。
咁就成件事好奇怪啦！喂，你住得好辛苦喎，即係我哋當初咧喺皇馬嗰邊嘅時候咧，係一個小朋友有自己嘅一張床，然之後2個小朋友喺一間房，已經去到盡㗎啦。咁但係嚟到呢度咧，你係將3個10歲嘅僆仔放埋喺一間房，然之後 expect 佢哋會同一啲唔識嘅小朋友去 share 張床，我覺得呢一個嘅 expectation 有點而奇怪咯。咁有一啲小朋友咧就係唔慣啦，咁佢哋就寧願喺同一間酒店裏邊跟翻自己嘅爸爸媽媽瞓，唔係唔得，咁但係就好似有少少 defeat 咗一班人去足球營去訓練嘅呢一個 purpose 咯，呢個係我自己嘅感覺。咁當然9歲嘅時候 E.T 仔去參加皇馬嘅時候，我又有多少擔心啦，因為始終佢唔係咁可以自理，都還細。咁但係去過1年之後，咁又大咗1歲。咁其實今年嘅時候，我係見到咧佢自理能力啊，各樣嘢咧都係比之前1年咧係好咗好多嘅。咁但係都唔代表佢可以同一個陌生嘅小朋友去 share 一張床咯。咁呢一個係我其中一樣最唔中意呢次阿仙奴足球營嘅其中一樣嘢咯。然之後咧，其實佢做宣傳嘅時候咧，我哋參加訓練營嘅時候咧，佢係吹得都幾大嘅，即係佢講到係話有機會做呢一個嘅執波仔啊，甚至乎係可能企響個球員出場嘅嗰個隧道嗰度同佢哋 high five 嗰啲 ，sorry 係完全係冇㗎，連一場阿仙奴嘅比賽都冇㗎。佢哋係有睇到一啲嘅球賽咁，但係可能睇嘅都係啲比較二線少少嘅球隊啦。咁所以我又覺得佢有少少違反呢一個商品條例咯。OK，咁我哋睇翻晒成個嘅 trip 咧，其實佢哋係唔知去咗睇2場定唔知3場嘅球賽嘅。咁最勁嗰場咧就叫做係唔知 Bamford 對唔知邊一隊咁樣啦，咁啊叫做係比較好嘅嗰一個球賽去睇㗎啦。咁其他嘅都係比較 local 一啲嘅。然之後訓練方面咧，佢哋除咗就係話自己一齊去嘅呢一班小朋友係一齊訓練之外咧，佢哋係完全啦冇同過任何嘅 local team 咧有過任何嘅友誼賽嘅，即係就唔似我哋之前嗰年響皇馬啦，我哋係有3場咧係同 local 嘅team 咧就係去比賽嘅，咁即係起碼我覺得你會知道人哋嘅程度去到邊度，而唔係你呢一班人訓練就淨係呢一班人咯。咁呢一個係另外一樣嘢，我自己麻麻喜歡嘅，即係好似咁同我響呢一度去普通嘅 summer camp，即係除咗話換個地方之外，好似得到嘅嘢並唔係咁多咯。咁但係對於 E.T 仔嚟講啦，咁佢自己係一向都好想去到真係倫敦去睇英超嘅一啲隊伍啦、球場啊、嘅一啲嘅感覺啦，咁就呢一個 trip 對於佢嚟講咧，依然咧就係非常之咁滿足嘅，因為佢可以去到喺電視上面睇到嘅阿仙奴主場啦，咁見過一啲裏邊嘅 facility 啦，可能即係電視上面冇播到嘅地方啦，咁佢自己翻嚟咧，佢都係覺得係好滿足嘅，咁佢都會有問，喂，今年我可唔可以再去另外一個嘅足球營，可能會有類似嘅經驗、類似嘅海外營，可以之後再參加咧？咁我自己睇過晒啦，我就覺得咧，可以比較好嘅 team 咧，好似都已經我哋去過晒㗎啦，都冇咩話好特別係會想再一定要再參加嘅呢一啲 team 啦。咁但係佢自己就成日都好想即係話再去多少少呢一啲咁樣嘅海外嘅 experience 下人哋響即係唔同嘅地方嘅足球係點樣訓練。我個人咧就其實幾想佢去參加日本嘅，因為我有見過香港有一班嘅朋友咧係去過日本有一啲類似嘅集訓，但係我自己 so far 咧就未揾到有任何嘅 information。如果睇緊呢條片嘅朋友，你屋企嘅小朋友亦都係好中意足球而後去過日本
本參加類似嘅訓練營嘅話咧，麻煩通知聲留個言俾我，我好想睇下有啲咩機會可以俾佢去試下㗎。So this is the way some fans would have come in to the stadium, right? The posh fans, right? The exclusive, suites. Also, the players, the visiting team would come in here, and then the changing rooms, the locker rooms off the side. You would go up here to then start sitting in your seats. This is a ticket booth here. This is in the 1990s, after Arsene Wenger had arrived at the club. With the cannon there, the Arsenal Football Club insignia there. 之後有一日啦，咁就成 team 人咧就係去咗阿仙奴嘅主場嗰邊咧，就係去行咗個圈，亦都喺咧舊場館嗰度啦嘛，有一個叫做係歷史嘅 tour 咁樣啦，就係去介紹一下阿仙奴以前嘅歷史啦。咁之後咧喺隔離咧就有一個叫做 Arsenal Hub 嘅地方，咁就係一個室內嘅訓練場嘅，咁亦都係喺呢一度咧，佢哋係做咗一啲嘅訓練啦。咁就據說咧，可能A team 都會係喺呢一度就有一啲嘅訓練嘅。咁但係我自己睇到啲片，我就覺得其實個地方都頗為細。最後佢哋去做晒以上講嘅所有嘢之後咧，咁當然咧就係要入到去呢一個嘅球場裏邊去見識下啦。而呢一個現時嘅阿仙奴球場裏邊咧，亦都係有好多嘅地方啦，同我哋以前可以行嘅有少少嘅唔同啦。咁譬如話，佢哋今次呢一個 tour 咧係直接可以入到去作客嘅球員更衣室裏邊啦。咁同埋咧呢一個阿仙奴自己主場館嘅呢一個更衣室。當時咧，Sam Ba 係亦都喺呢一個嘅場地嗰度咧係有影過相嘅。咁當然要行過球員們都會行過嘅呢一條 tunnel 啦，咁就去到球場嘅 level 嗰度，咁就可以睇到咧，佢哋就做緊一啲草皮嘅維護啦。個感覺咧都幾特別嘅。咁之後當然每一個小朋友完咗呢個訓練之後，佢哋都會收到一份嘅 report， 咁就話俾你知究竟你而家嘅程度係大概去到邊度。bonus 啦，咁就係Sam Ba咧，其實自己係一個嘅阿仙奴粉絲嚟嘅，咁所以佢覺得佢今次去到咁啱賽季幾大都要去睇一場嘅英超啦。咁最後咧，佢就係喺一啲嘅網站上面咧，就係買咗一啲嘅飛啦，咁就係去睇咗一場咧West Ham 對阿仙奴，咁就 West Ham 主場嘅一場嘅英超足球比賽嘅。咁佢自己咧就叫做圓咗心願啦。雖然係去唔到主場嗰度睇，因為時間上面就唔啱，但係咧佢亦都覺得係一個好滿足嘅一個旅程嚟㗎啦。
好，咁今次條片咧就暫時講到呢度先啦。如果未 COS，我哋嘅朋友記得要 COS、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記得撳埋個鐘仔，有新片一定會通知你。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